職場廣播劇第6集，成日唔明老實噏乜，好彩有呢件翻譯年糕。美姐，你要救下我啊！boss 話5分鐘之後要我入去交代個 project 嘅靈魂走向啊！佢仲話自己好有靈感，要我 get 到佢嘅頻率啊！我完全唔知係講緊乜啊！哎呀，又係咁嗱，呢嚿係職場翻譯年糕，快啲食咗佢啦！食完10分鐘之後，你就會明佢噏乜噶啦。吓？大家講緊同一種語言都要翻譯？食年糕有用咩？你記唔記得上個禮拜佢叫我買份帶有懷舊情懷、包含童年回憶嘅溫度，最好有埋靈魂嘅衝擊嘅 lunch 俾佢啊？我行咗成條街都揾唔到啊！原來佢只係想食叉雞飯加薑蓉啊！因為佢細個嘅時候，佢老豆成日帶佢去食，所以佢就話係童年回憶。好彩食咗呢件翻譯年糕咋，我先明佢想點啊！原來叉雞飯就係佢嘅靈魂衝擊啊！好，等我入去挑戰佢先。好好味哦。boss，你頭先話想傾下個 project 係咩啊？阿快，話你話下個周年活動啊，我唔要我哋普通嘉年華，我要我做時光倒流，但係又要見到未來嘅野心。個會場呢佈置到呢，要有嗰種呼吸緊嘅歷史感，你明唔明？俾啲 concept 喎。哎呀，死火啦！舊翻譯年糕仲未發揮作用添。boss 啊，歷史感我哋係咪即係要租啲古董放喺門口，然後未來感就係要加幾盞激光燈啊？阿快，你真係好用足啊！古董激光，你咪想打大地啊？講緊嘅靈魂啊，你完全 get 唔到嘅頻率，你咁嘅質素偷 cheap 晒，我點樣交個場俾你啊？你真係要反省下。阿快，快啲啦，佢又爆啦！哇，我聽到啦，年糕將 boss 嘅廢話變成畫面啊！boss，我完全 get 到啦，你講嘅時光倒流嘅野心，其實就係想我哋將個客50年前創業嘅手稿，用最新嘅 3D 投影技術投射喺入口嘅水幕上面。呢種就係用未來嘅科技去重現當初嘅野心。哦，有料到喎，咁嗰種呼吸感嘅歷史感呢？呢個仲簡單，我哋唔好放啲死板嘅古董，我哋要用氣味行銷，喺會場噴灑一種淡木質嘅古書香味，令賓客一入到去唔使睇嘢，個鼻呢已經感受到嗰份歷史嘅厚度。哇，阿快！你竟然可以翻譯到我腦入面嗰幅畫，真係直情係將我嘅靈魂 print 咗出嚟啊！冇錯，我就係要呢種感覺。阿快，你真係唔係普通嘅下屬啊！你係我嘅心腹啊！你有前途啊你果然係醒目仔啊！我冇睇錯你啊！我以後會俾多啲機會你發揮。哎呀，慘啦！約力得嗰4個鐘過咗之後，我咪會被打回原形。不過唔緊要啦，boss真係第一次咁樣讚我咋。今日嘅保姆心得，雖然20部翻譯年糕，但係我哋都可以用以下嘅幾件法寶去嘗試解讀 boss 嘅密碼。法寶1：選擇題懶人包，唔好問 boss 想點，因為好多時候佢都唔知自己想點，直接俾 A 同埋 B 去揀。佢話要封，你就問佢，你要東風定西風啊？法寶2：歷史數據庫，如果有心上路，就真係呢，唯有好好認識同埋了解下你嘅 boss 啦。合作得耐，可以喺歷史數據庫入面，即係你嘅記憶入面啊，試下揾答案。有默契就自然容易啲知道佢想點。法寶3：前輩解碼圖鑑，尊重公司嘅老臣子，因為佢哋手上掌握住 boss 呢份密碼嘅答案。好似我咁啦，我就會請教下資深員工 May 姐。各位，我又啱啱收到 boss 嘅謎語啦，不如你哋都一齊嚟估下。阿快，我唔見咗樣嘢啊！你借俾我啊！呢樣嘢係我同呢個世界嘅最後防線。當我失去佢嘅時候，我就會變到面目全非，我啲社交生活就會永久斷電。當我感到空虛、寂寞、不翻1% 嘅時候，
我就要用佢哋幫我放翻呢個世界設櫃。大家估下 boss 係講緊咩？一陣開估。各位，我開估啦。boss 講到好似生死關頭咁，其實佢只係想問我借條叉電線。你哋冇食翻日年糕又估唔估到呢？留言話我知啦。